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椰菜花鷹嘴豆咖喱，一個健康嘅咖喱，好啱大家食嘅。試下健康啲啦，即刻開始。好，首先咧我哋有啲椰菜花喺度啦，呢一個咧我切開咗成個椰菜花，跟住咧就浸咗少少鹽水啦，跟住咧我哋就需要再切開佢咯噃。你話切到咩形狀咧？其實就冇乜所謂嘅，自己中意就得噶啦。即係如果你想靚啲嘅，咁你咪一棵棵咁掹咯。咁有啲可以咁嘅，有啲真係切死你咩？嗱，你最緊要咧切呢一個椰菜花嗰陣時咧，嗰啲 size 盡量要差唔多。OK， 唔好突然間話，哎呀呢一棵靚啲又大啲先，呢一棵又好似唔係好好啊，我細啲啦咁樣。最緊要咧，大部分都一樣 size 啊。OK， 好啦，切完啲椰菜花之後咧，你而家可以煲定一鍋鹽水，用嚟咧烚一烚嗰啲椰菜花嘅。等緊個水滾嗰陣時咧，我哋切其他嘢。好，要切咧就係洋葱啦，洋葱咧成個啦，一定唔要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切粒。好，切完洋葱，車厘茄嗱，車厘茄咧我哋分四解得啦。同一時間，你做埋呢樣嘢，呢一個咧係一啲罐頭嘅鷹嘴豆，咁我咧就已經攞出嚟隔晒嗰啲罐頭啲水啦，咁 hea 喺度咧整乾佢就 OK 嘅咯噃。OK， 咁啊而家咧你個水咧應該滾咗啦，我哋咧可以去烚嗰啲椰菜花啦噃。好啦，水滾，呢個係鹽水嚟嘅，咁我哋咧就放落去啦。好。我哋咧就要烚佢大概咧3分鐘到，2分半3分鐘到啦嚇。千祈咧就唔好烚到佢太腍啦，因為太腍咧就冇咗個爽口就唔好食噶啦。好啦，3分鐘過咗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咦未滾咁嘅嗰個水，係啊，我哋係唔係好想佢滾嘅，因為咧我哋唔想煮到佢腍晒啊嘛，所以咧咁樣咧係啱噶啦嚇。OK， 熄火，然後咧揾個兜擎一擎啲水擺翻落去。跟住咧，我哋洗一洗呢一個鍋，然後我哋煮嘢噶啦。啊，仲有，如果你而家係未磨呢一個薑蓉同埋蒜蓉嘅話咧，可以順便做埋啦。好啦，洗乾淨咗個鍋，燒熱咗，落啲油啦。好，洋葱用呢一個中慢火去煮啦。咁我哋煮到咧，其實係想佢半透明啦。如果你中意有少少焦糖咧，都 OK 嘅。好啦，我哋見到啲洋葱咧都半透明啦，咁啊跟住我哋可以落啲香料去炒一炒佢咯噃。嗱，首先咖喱粉，跟住 garam masala。garam masala 咧其實咧喺印度咖喱入邊咧係不可或缺嘅一個雜錦香料嚟㗎。咁入邊咧有譬如話有 cumin 啦、cardamom 啦。有cinnamon 啊、clove 啊，好多款嘅。其實咧，啲大型連鎖超級市場咧都會有得賣嘅，你不妨揾下。好，當然唔少得我哋嘅薑黃粉啦，同埋如果你想嘅話，可以少少辣椒碎，俾少少辣嘅味道落去。好，我哋炒一炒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落薑啦、蒜蓉，唔好太大火啊。然後咧，我哋就落雞湯啦。跟住落少少 whipping cream， 啲咁多嘅啫。呢個咧你可以唔落嘅，搞一搞佢，落多2塊 bay leaf， 然後咧冚蓋，將佢煮滾咗先。好，哇！嗱，你應該聞到好香嘅咖喱味㗎啦，而家 very nice，very good。跟住咧閂細火，做少少調味啦。嗱，逐少鹽落啊。跟住咧黑胡椒。搞一搞佢先，試多少少 ，good， 多少少鹽。假如你頂唔順嘅話咧，你可以落翻啲咁多糖，少少得啦，千祈唔好多，因為咧我哋而家要健康啲，千祈唔好落咁多糖啊吓 OK， 再搞一搞佢先，跟住我哋咧就落我哋嘅番茄啦，落埋我哋嘅鷹嘴豆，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又冚蓋，將佢又煲翻滾先，然後咧，我哋先至放我哋嘅椰菜花。好啦，煲滾咗咯喎 ，nice，好香啊，正。跟住咧，
我哋就可以落我哋嘅椰菜花啦。然後，哇，菠菜啊，唔使擔心，你以為好多，好快就唔見晒㗎啦。都話呢一個咖喱好健康㗎啦。我哋撈一撈佢先。好，跟住冚蓋，細火煮幾耐咧？我哋大概煮佢10分鐘，10分鐘 ，OK？ 等一等，煮好啦，望下先。哇，好香啊！上碟啦喂！食嘢啦！哇，好正喎！哦，夾少少飯先。嗱，呢個咖喱咧，嗰個汁係偏稀嘅，冇咁結咧，即係話其實係健康啲嘅。OK， 即刻試下。good， 好好味。嗱，假如咧你唔想嗰啲椰菜花咁腍嘅話咧，你可以唔使煮咁耐嘅最後嗰個，你可能煮細火5分鐘咁啊夠噶啦。OK， 我想煮耐啲，因為我有啲屋企人咧就中意食腍啲嘅，咁冇辦法啦，咁啊煮俾佢哋啦咁樣。但係咧而家呢一個咧都已經係 very good 啦。如果你想爽身啲嘅話咧，煮5分鐘夠啦。最後，同埋咧呢一個咖喱嘅特別之處係乜嘢咧？佢可以變成湯嘅喎，冇錯啦。如果你睇到呢一度咧就有福了，因為咧呢一個咖喱，如果第二日你我唔想食啦，我想做第二啲嘢啊，你將佢放落呢個攪拌機或者嗰啲 hand blender 咧打爛晒佢，咁當然拎走咗個 bay leaf 先啦。咁然後打爛晒佢咧，你可能要加翻少少液體，水又好，雞湯又好，又或者係菜湯又好啦嚇。咁總之咧，加翻啲液體變成你自己中意嗰個厚結度，然後咧就有個好香嘅蔬菜咖喱湯噶啦。Yes， 不妨試試呢一個咧，唔高卡嘅話俾你聽，同埋都好好食。very good。嗱，要健康啲啦，去到呢個咁嘅年紀咧，我哋都要注重飲食啦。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扒得啖先。